頭先條片係咪好好睇呢？咁而家咧趁啲墨色乾咗咧，我又再攞啲濃墨、重墨咧就去加重翻一啲部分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叫做提點。咁其實就係將幅畫咧，就將佢嗰個立體感啊，或者層次感咧，就再做多少少。咁啊，我哋喺一啲部分咧加重翻一啲墨色，咁就嗰個變化咧就會大好多啦。前一排咧就有人問我話可唔可以教一啲大寫意嘅山水，其實我都係好建議大家先學傳統山水。但雖然好似陸魯、陸鹽少或者係張大千啊、李可染等等嘅近代大師，其實你哋睇翻佢哋咧開頭咧，其實都係會畫一啲傳統山水先嘅，亦都有好多好大量嘅一啲臨摹古畫嘅作品。咁呢啲咧就係因為首先咧。其實我哋吸收咗傳統山水畫嘅各種嘅唔同絢線嘅用筆，因為你會見到近代嘅山水畫呢，其實佢係可能喺筆嗰度呢就有啲寫意嘅方式去表達。咁但係傳統嘅山水呢，其實以前呢創立咗好多，譬如話披麻皴啊、牛毛皴啊、雨點皴等等，其實呢啲比較有特色嘅筆法咧，其實係好代表咗我哋國畫噶。咁呢個元素咧就非常之重要。如果冇咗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個國畫個靈魂係會爭咁少少嘅。咁就希望喺即係創新之前呢，我哋將傳統嘅基礎就打好咗先。咁嗱，而家收拾到咁上下咧，你會見到嗰個層次感咧，其實就會出翻嚟。咁但係即係你見到我好似喺度亂咁點咁，當然其實寫意嘅前提係我哋要知道究竟啲雲喺邊，啲石喺邊，先至去落筆嘅。咁當然啦，喺我哋呢一個基礎之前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傳統嘅筆法去幫我哋打咗呢個底先咯。咁所以就係學傳統山水嘅意義所在。